鑄鐵鍋重到阿媽都唔認得，究竟點用先至最好呢？大家好，又係 Big Boy 啊！鑄鐵鍋令人又愛又恨嘅廚具啊！雖然咧佢又重啦，有時咧又會黐鑊喎。不過咧呢種鍋幾乎可以話係咧煮乜都得嘅，煎牛扒啊、燉菜啊、焗麵包啊、燒烤啊，樣樣都掂啊！買一隻幾乎可以活到老用到老啊！但係究竟點樣用同埋保養佢先至可以令到佢 long lasting 啲呢？今條片咧我哋一齊了解下唔同種類鑄鐵鍋點用、點洗、點養等等啊！咁今集咧應該都有啲長嘅，喪 B，你準備好瞌眼瞓未啊？首先我哋講下乜嘢係鑄鐵鍋啊？鑄鐵鍋之所以叫做鑄鐵鍋咧，係因為咧佢透過鑄造啊，將嗰啲鋼鐵咧倒入一啲模具度啊，咁啊變成咧唔同形狀嘅鍋咁解啊。咁鑄鐵鍋喺法國咧已經係悠久嘅歷史㗎啦。當時嘅農家同埋貴族廚房咧都會用呢啲鑄鐵嘅器具嚟到煮食嘅。好多嘅經典菜式都係由呢啲鑄鐵鍋煮成嘅添。咁啊，到咗19世紀咧，隨住呢個珐琅技術嘅進步咧，法國嘅品牌好似 Stope 啊、Le Creuset 啊呢啲咧，就將鑄鐵鍋咧提升到一個新嘅境界啊！加入呢個彩色珐琅塗層啊，唔單止防鏽，仲變得咧大方美觀啊！咁鑄鐵鍋最大嘅特點咧就係非常之重手啊，而且咧佢導熱咧係好均勻嘅。咁啊，某一啲款式嘅鑄鐵鍋咧越用得耐咧，表面更加會形成一層咧天然嘅不粘層啊，越用越好用添。咁究竟唔同種類鑄鐵鍋用法同埋保養上又有咩唔同呢？鑄鐵鍋一般咧可以分為兩大類嘅。就係咧有塗層同埋冇塗層啊！我哋先嚟講下呢個冇塗層嘅鑄鐵鍋啊！咁我手上呢一隻咧就係最經典嘅純黑色鑄鐵鍋啊！內外咧都係一個裸嘅鑄鐵嚟嘅，即係咧冇任何嘅塗層喺表面嘅，係咧最傳統嘅款式嚟嘅。咁啊呢一款鍋咧用得越耐咧，佢就慢慢咧表面會形成一個不粘層喺度噶啦，煎啊、炸、烤啊乜都掂嘅，甚至咧你咧佢露營啊，擺喺個營火上面煮又得啫。咁呢款鍋嘅好處就係咧，你點用佢咧都冇咁易壞嘅，但係咧就好容易生鏽喎。所以咧就要通過悉心嘅養鍋咧嚟到令到佢咧變得更加耐用啊。咁我手上呢一款咧就係一個 rough surface 嘅鑄鐵鍋嚟嘅，表面咧就比較粗糙，咁有好多微細嘅孔隙咧喺度嘅。正正就係因為呢個結構咧，令到我哋好多時煮嘢食咧都有一個黐鑊嘅情況出現啊，所以咧需要多少少嘅時間去開鍋啦，同埋咧去養佢咧，咁咧就會越用越唔黐鑊噶啦。咁咧佢個背面咧，你見到啊，我因為咧冇乜點保養佢，所以咧就好似有一層鏽跡喺度咁。咁不過咧就絕對唔影響佢嘅功能嘅。咁另外有一款咧就係一個 smooth surface 嘅鑄鐵鍋，表面咧就比較平滑嘅，喺開鍋同埋清洗上邊咧都會比較容易嘅。第二款咧就係好似呢一個啦。黑珐琅啊，咁啊外層咧就有一個好靚仔嘅彩色珐琅喺度啦，內層咧就係一個黑色嘅啞光珐琅啊。即係話咧，入邊咧其實都有一層玻璃嘅塗層喺表面，就略為粗糙嘅喎。用耐咗咧，都會慢慢變成有一層咧油脂層喺表面。咁啊，有啲似頭先嗰款純黑嘅鑄鐵鍋，就有一個咧不粘嘅效果喺度嘅。咁但係同時咧，佢又具備呢個嘅珐琅防鏽嘅功能，同埋咧有一個靚仔嘅外觀啊。咁咧最啱咧就係用嚟做煎炒啊、慢煮啊、一啲法式嘅燉菜啊，甚至乎煲仔飯咧都非常之一流嘅喎。咁啊，第三款咧就係呢一類嘅白珐琅啊，代表作嘅牌子咧就當然係 Le Creuset 啦。咁啊，外面咧就有一層光滑嘅珐琅塗層啦，裏面咧都係有一層珐琅塗層嘅。咁啊，通常都係米色或者白色咁樣嘅。咁呢款鍋咧就唔需要預先護理噶啦，而且咧清潔咧都係比較容易嘅，又唔使養鍋添。咁啊，最適合咧就係想慳翻啲功夫嘅朋友啊。呢種鍋咧最擅長咧就係可以用嚟做一啲慢煮啊、焗菜啊、燉菜啊等等，咁煮出嚟嘅菜式咧色香味濃郁噶。好啦，咁買咗新嘅鑄鐵鍋，到底使唔使開鍋呢？答案咧就係要睇你買邊款啦。如果係純黑冇塗層嘅鑄鐵鍋咧，咁就要開鍋啦。咁啊，新鍋咧通常咧表面都有一層保護蠟喺度嘅，咁我哋就要洗走佢啊。咁咧我哋可以咧先加啲水入去嗰個鍋度，然後咧煲滾佢，再煮佢2-3分鐘，之後咧就可以加少少洗潔精咧去洗一洗佢啦，然後抹乾佢。之後就用個中火燒熱個鍋，大概1分鐘左右。
然後就搽一層薄薄嘅食用油喺表面啊。咁當嗰啲油出煙之後咧，燒多佢分零鐘左右，然後咧就抹走多餘嘅油分，攤凍佢，再重複呢個步驟多2次左右，咁樣咧就可以喺鍋嘅表面形成到一層天然嘅不沾層噶啦。咁開好鍋之後用起上嚟咧就會順手好多啦。咁如果係黑珐琅鑄鐵鍋咧，內層咧有一個黑色啞光嘅珐琅，基本上咧就唔使正式開鍋嘅。但係第一次用之前咧，我都會先開個中細火咧，預熱佢1分鐘左右，然後喺表面咧搽少少油，咁等嘅鍋嘅內層咧預先吸收到啲油啊，形成類似一個不沾層嘅效果啊。咁當啲油出煙嘅時候咧，就可以熄火啦，然後抹走多餘嘅油分，咁樣基本上就可以用噶啦。至於白珐琅嘅鑄鐵鍋，因為內層咧係一個光滑嘅搪瓷啊，所以完全咧就唔需要開鍋嘅。咁啊洗乾淨抹乾咧就可以即刻用噶啦。好，我哋先嚟講下咧呢種純黑色冇塗層嘅鑄鐵鍋係點用嘅先啊。呢種鍋咧基本上咧就唔使話點樣錫住佢嚟用噶啦。不過咧由於咧佢係非常之耐高溫啊，傳熱速度咧亦都非常之快啊，所以咧要記住個鍋熱起上嚟咧係可以好辣手嘅。咁啊，一個唔留神咧，就會俾個手柄辣親添。所以咧，用嘅時候最好有條乾毛巾，又或者有個隔熱手套跟身啊。咁啊，順帶一提啦，好多人以為濕毛巾嘅隔熱功能咧係會更加好嘅，但其實咧係完全相反啊。濕毛巾咧唔單止傳熱傳得快啊，而且咧仲因為好重，咁啊好容易咧令到嗰個重心失衡啊，所以咧非常之危險嘅。咁啊，通常我哋咧做餐廳，如果嗰個鑊柄咧係熱嘅話，即係譬如啱啱擺完入焗爐，拎翻出嚟，我哋就會咧喺個手柄度放一條乾嘅毛巾，咁啊話俾同事聽咧呢一個手柄咧係熱嘅。咁啊試過有一次咧，有個同事咧就擺咗條濕毛巾喺度啊，咁啊俾個 head chef 見到，咁啊鏟到佢上天花板啦。咁呢種鑊要點用呢？我哋可以開個中火預熱2分鐘，然後咧就可以倒入一層油啦，咁樣就可以開始煮噶啦。我哋將食材放入去，咁我哋今次咧就試下煎魚啦。先將魚皮嘅一邊放入鍋度，一開頭咧就唔好喐佢住啊。煎咗分零2分鐘，我哋就可以反轉件魚柳啦。嗱，個鍋夠熱嘅話咧，係完全唔會黐底嘅。反完之後咧，又係唔好喐佢住，由佢煎一陣先。又係煎咗分零鐘左右，咁咧就可以放膽移動嚿魚啦。睇下，完全唔會黐鑊噶。仲有，就算係冇魚皮嗰邊啊，都可以煎到香口脆底啊！呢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咧，我咁中意用鑄鐵鍋嘅原因啦。咁呢種鑄鐵鍋用完要點洗呢？通常咧我會用溫水同埋海綿咧去擦乾淨佢嘅，咁啊盡量唔好用洗潔精啦。如果唔係咧，就會洗走嗰層咧養出嚟嘅不沾層噶啦。咁如果真係好油膩，我會加啲水入去，開個火煮滾啲水。咁樣咧，大部分嘅油咧同煮食嘅痕跡咧都好容易清得走嘅。如果都係仲係好油膩嘅話咧，咁啊先至用少少洗潔精啦。洗完即刻抹翻乾佢，然後咧放喺微火上面烘乾，跟住再搽一層薄薄嘅油喺表面。咁樣唔單止可以防鏽，仲可以幫嗰層不沾層充一充電添。咁樣個鍋就會越嚟越好用噶啦。咁儲存嘅時候咧，確保個鍋咧係完全乾透啊。咁啊放喺通風嘅地方，唔好長期咧冚住個蓋啊。如果唔係咧，嗰啲濕氣咧就會引致生鏽噶啦。咁如果你要將嗰啲鍋搭起佢嘅話咧，你可以咧喺個鍋上面咧墊張廚房紙，咁樣咧就萬無一失啦。跟住就係呢一種黑珐琅嘅鑄鐵鍋啊，咁啊都係珐琅嘅一種嚟嘅，但係呢一種塗層咧就專為呢一個嘅，譬如燒烤啊、煎香啊，又或者咧其他乾式嘅烹調方法而設計嘅。咁啊，佢比起呢個白珐琅咧係相對地比較耐高溫嘅。所以咧比較容易做到呢個嘅梅納反應嘅，咁但係記住咧都唔好用呢個金屬嘅器具咧去刮嗰個內層啊，我哋用啲木鏟啊或者直膠嘅鏟啊咁啊 OK 嘅，而且咧仲要避免咧佢咧急冷急熱啊，即係咧唔好一喺雪櫃拎出嚟咧就即刻用個大火咧去煮佢啊，如果唔係咧嗰個珐琅塗層咧都有機會裂㗎。咁用法方面咧，我哋可以咧開個中火預熱下先，大概1分鐘左右，然後咧就加少少油。咁啷一啷啲油啊！當嗰啲油咧開始產生油紋之後，我哋就可以擺埋個食材落去啦。今次我哋不如試下煎蛋咧。咁啊，雞蛋擺咗落去之後咧，唔好喐佢住，由佢煎1分鐘先。當開始見到個邊位咧有微微咖啡色嘅時候咧，
就可以順勢喐下隻蛋啦。睇下，又係唔會黐鑊㗎。咁比起用易潔鑊嚟到煎蛋咧，鑄鐵鍋肯定係更容易做到香脆燶邊嘅效果嘅。咁啊，睇下個底幾香口，就算反轉埋煎個荷包蛋都仲得。咁同冇塗層嘅鑄鐵鍋一樣，呢一種啞光珐琅咧，會隨住你用得越多，慢慢咧就形成一層油脂喺表面啊。咁咧越用就會越唔黐鑊㗎啦。咁清潔方面咧，我哋可以用溫水同埋呢個海綿咧去洗。如果唔太污糟嘅話咧，就盡可能咧唔用洗潔精啦。咁如果真係好油膩喎，當然用少少都 OK 嘅。但記住咧，千祈唔好用鋼絲刷啦。咁啊，沖乾淨之後咧，就要抹翻乾佢，又或者咧擺喺個微火上邊烘翻乾個鍋。咁啊，確保咧唔會有任何水漬留低啊，免得呢個珐琅塗層咧會受潮啊。咁每次用完之後咧，我都會搽一層薄薄嘅油嘅，咁幫嗰個內層咧 keep 住嗰個油脂層喺度，咁樣咧就可以收起去，下次再用噶啦。啊，見你平時份人啊冇乜嘢咁，咁啊，哇，唔使流口水啊嘛，俾個煎蛋你啦。哇，你嗰條口水，你流到我地下濕晒，哇，大佬，你睇下你啲口水。使乜咁卡通啊？哇！是蛋，脆邊蛋好唔好食？梗係好食啦，就算唔脆你都話好食噶啦。好啦，到咗呢個白珐琅嘅鑄鐵鍋啊，咁啊內外咧都有呢個光滑嘅珐琅塗層喺度嘅。我呢個咧，你見咧入邊咧係有一啲刮痕喺度嘅。咁啊就係咧有一次咧，我擺一個嘅 hand blender 入去咧，想話打爛個湯啊，點知咧個刀片咧原來咧係未卡晒入去嗰個 blender 入邊啊。咁啊開機啦，然之後咧一開，咁咧就有幾條刮花咗嘅痕喺度啦。咁不過好在呢啲花痕咧都唔係好影響佢嗰個功能嘅，咁啊純粹係表面花咗嘅啫，基本上繼續用咧都係冇問題嘅。咁呢款鍋咧就特別適合咧有水分嘅烹調方法嘅，因為咧佢鎖水力強啦，最啱咧就係慢煮啊、燉湯啊、焗菜啊等等。咁另一個好處就係咧呢一種塗層咧都係非常之適合咧儲存一啲剩低咗嘅菜嘅喎。咁食唔晒嘅嘢咧，原鍋擺入雪櫃咁啊夠晒方便啦。咁而且咧表面咧佢有一層玻璃層啊，咁所以咧就算用嚟咧煮一啲酸性嘅食物啊，例如番茄啊、醋啊等等咧，都唔怕咧佢會咧煮壞個鍋，又或者咧煮到嗰個金屬味走出嚟咁啊。不過又係記住咧，唔好用呢個金屬嘅器具去刮佢嘅內層啦。咁啊，如果唔係咧，就好似我個 hand blender 咁樣咧，一刮依家就有啲花痕喺度啦。同埋咧，如果你係原鍋擺入雪櫃嘅話咧，最好拎完出嚟咧攤一攤先加熱，唔好咧急冷急熱啊！如果唔係咧，呢一個珐琅塗層咧都有機會會裂開嘅。咁啊，用法上咧都係非常之簡單。今次咧我哋咧就喺加熱之前咧先加油啊，咁咧就即係呢個冷鍋冷油啊，咁樣就唔會因為咧乾燒而導致個珐琅破裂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開個中細火慢慢去加熱啦，然後啷一啷勻啲油。咁當見到表面有油紋啦，就可以加入食材噶啦。又係啦，只要啱火力、啱油溫嘅話，基本上咧都唔會好黐底嘅啫。咁正如之前所講，白珐琅咧適合有水分嘅烹調方法啦，所以煎完啲食材之後咧，鍋入邊嗰啲咧其實都係精華嚟嘅，然後就直接擺其他材料入去，直接用嚟做燉菜，燉完出嚟嘅製成品咧零舍香甜嘅。咁呢一種鑄鐵鍋嘅清潔方法咧好簡單嘅啫，可以用少少溫水同埋洗潔精啦，加塊海綿咧擦一擦咁就乾淨晒噶啦。保養方面咧，呢一種鍋咧基本上咧就唔使點樣養鍋噶啦，因為內層咧佢光滑嘅珐琅咧本身已經有唔錯嘅不沾效果噶啦。最緊要咧就係洗完之後要抹翻乾晒佢啊，因為咧就算外面嗰層珐琅本身有防鏽嘅功效啊，但係咧嗰啲邊邊位咧都有機會生鏽嘅，所以咧最緊要咧就係儲存之前 make sure 個鍋已經係乾晒啊。咁煮嘢食咧就難免會遇到頑固嘅污漬嘅，遇到呢個情況，又或者咧真係唔小心燒燶咗呢個鑄鐵鍋喎，補救嘅方法非常簡單，就係咧加啲溫水入去。仲有咧就係呢個小蘇打，即係 baking soda， 開個火咧煮滾佢啦，咁啊滾咗之後繼續煮佢15分鐘左右，然後咧就熄火，吸埋個蓋，再焗佢咧半個鐘至1個鐘，然後就用海綿咧擦走表面嗰啲痕跡佢，
咁樣基本上咧就可以洗走晒嗰啲鑊窿噶啦。如果真係燒到好燶喎，洗完之後都仲有啲窿黐喺個鑊嗰度，咁咧可以重複呢個步驟咧多一次，基本上咧就 OK 噶啦。重點係咧，千祈唔好用鋼絲刷去清潔啦。咁鑄鐵鍋識用識保養嘅話咧，真係可以用一世嘅。我呢度最耐歷史嘅咧，應該就係呢一隻冇塗層嘅鑄鐵鍋。咁已經咧用咗14年咁耐噶啦，而且咧係越用越好用嘅。咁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你都有一啲關於鑄鐵鍋嘅使用心得嘅話咧，不妨喺留言嗰度同大家開心 share 下。仲有就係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打開埋個鐘仔，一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噶啦。同埋當然就係要 like 呢條片，再 share 出去，等多啲人咧可以一齊煮好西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咯，拜拜。